灣地鐵站 B 出口出嚟呢度，準備去搭 van 仔。我哋今日行城門水塘。好，喺呢度搭城門水塘 van 仔。落 van 仔，我哋開始行山啦！城門水塘，我哋行呢邊。呢度有個賞蝶園，不過我哋唔行，我哋都係沿住個水塘邊行。喺呢度，我哋有個新朋友阿 Ray 啊，行間啊？唔係呢個假嘅呢個，冇關係。哦，繼續行。所以咧，我好，呢個菠蘿巴自然教育經行完，跟住咧喺呢度咧，我哋會行翻右邊嘅，行左邊就去翻開頭起點嗰度，行右邊。我落去睇下。我哋好中意。嗱，呢啲咧就係 freestyle 㗎嘛，理論上咧啲人咧買唔買 iPhone 咧？八爪魚樹根。夠唔夠綠啊？佢唔喐喎。好，喺呢個位，我哋行上邊嘅。我哋已經行咗1/3啦，都好嘅。好。嗱，我哋前面呢度咧就係大城石澗上邊，我哋行條叫龍門林徑先，咁啊會經過大城石澗嘅。其中一個位咧就叫龍泉谷，係啦。大城左澗啊！係啊，左澗未到嘅，再行前啲先係大城石澗。哇！你話真係正到爆啦，今日有水啊！呢個水塘。好，跟絲帶行。嗱，睇住真係跣唔跣啊？係啦。有啲跣啊嚇！呢啲路啊，有啲跣啊，小心。咁樣車嘅時候。好，呢個位轉右。去咩啊？龍泉谷啊？龍泉谷。好。好，全程大部分都係啲樹蔭位，呢度啊開始曬少少。少嘅咋，前面係㗎啦已經。好，到啦，大城石澗啦。嗰邊跟住咁樣收去先咯。但係如果係喂，如果你講錯啊，可能係。開始落澗。
今日都好大水啊！過去真係過唔到。知。邊度啊？落水就過到。今日好大水。呢度啊？呢度啊？都有，都嚟裝緊。哇！幾勁啊！嚟多個，嚟多粒。發嗰個人喎，啊得，我發緊一部相機咧，嗱喐緊兩下。佢又唔翻上呢邊喎，即係邊度邊度得啦，得嘅，冇錯。食緊啊！大城石間，好清啊啲水。哇！呢一路上去啊！小休完，我哋而家玩呢個大城石間啦，玩少少嘅啫。行呢啲山間啊，要小心啲。好，行啦，阿 Ray， 阿平。呢邊啊啱啊！你問我梗係有啦。哇！Jason 又展示佢嘅輕功啊！乜個喎？好啦，玩過就算啦。走啦。太濕太大水啊！好，我哋又上多少少探險下，好似話有個小鳥石喎。好，試完個大城水間，翻返嚟呢個位啦，我哋又繼續龍門冧機繼續行，不過而家係留意係啲繼續行啦。冷暖個意思就龍門段，好，同繼續。調轉咗啫嘛。哦，呢我就唔知啦，呢啲就。好，我哋行翻呢個菠蘿壩呢邊行，呢度唔行。好，我哋好落去行一陣。落去行一陣，睇下啲牛又點樣飛法啦嚇。好，就嚟行完啦，我哋入埋呢個上碟園喺呢度落去，好快到小巴站啦。好靚啊！
上碟呢條路。好啦，就翻嚟頭先嗰度上碟園嗰個位啦，就嚟到起點啦。